廣東話。見過機啦。台灣嘅朋友你哋好。咁我係 Kevin 啦，今次好開心，即係 Overdose 嚟香港做呢個 interview，我哋都非常之開心，今次可以同 Disney 合作，因為呢個 title 其實係一個好大嘅 title，咁個 budget 其實係放咗好多時間資源同埋金錢去做啦。我哋其實不嬲都係即係 Tron 嘅 fans 啦，咁即係由82年嘅 movie 到而家 Tron Legacy， 其實中間我哋都即係好有留意 Tron， 好中意個 futuristic 個 aspect 咯。加上今次呢部片，即係佢個 3D 又好犀利，咁跟住最吸引我嘅咧就係有 Daft Punk 佢做 soundtrack， 即係都好開心有呢個機會可以大家有啲嘢合作到，同埋可以即係喺我哋台灣嘅鋪頭有個 showcase 啊，希望大家都會多啲留意個電影，買 soundtrack 同埋留意下我哋出嘅 collaboration item。咁喺台灣點解我覺得好啲咧？因為佢哋睇電影嘅文化仲勁過香港喎，因為佢哋啲戲院啊好大啊，啲 IMAX 好犀利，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仲勁過香港咯。香港得幾個戲院係有 IMAX 3D。哦，其實咧，因為我哋之前喺上海有間 pop-up store 叫 Man is in the Forest， 咁係 inspired by Bambi 嘅。咁我哋今次就將 Bambi Tronify 咗，即係表示如果 Bambi 入咗 Tron 嘅世界會係點咧？咁所以我哋就即係整咗個 3D 嘅 motif 喺後邊，喺前面啦。咁跟住後邊有個我哋嘅 logo。其實係即係好 basic，係我哋嘅 style。咁你即係今次咁多嘅 product 入邊，你有冇話邊件比較滿意或者中意？我幾中意 Oakley 嗰啲眼鏡，Oakley 嗰啲眼鏡 3D 有 3D 嘅，因為我啱啱喺香港係買咗個 3D 電視咁，其實啱晒。係咯，咁有啲 3D 眼鏡啦，跟住又有啲另外嘅 3D 眼鏡，咁有啲 New Era 啦，跟住有啲 artwork 啦，跟住有啲 jewelry 啦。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唔該晒。